骨膠原就係佢話就係因為50% 嘅骨膠原啊，100支啫，100支新日期嚟㗎，新㗎，即係你唔好以為喂 Kelly 係咪借啲意俾啲舊嘢我哋啊 ？What is the expiry date for this product？ 它那個到期日是什麼時候？你中間到中路了，對，中間加3啦，我同你講啊，都是好日期，都是大概幾年，因為他們想囤貨。等一陣啊，哥哥幫你哋睇下。等佢一陣啊，佢幫你睇下。我偷聽緊佢哋講嘢。佢去睇下個電腦，等佢一陣啊。佢去查下個電腦，佢最新日期嚟㗎，因為佢一生產咗就俾我哋，所以佢係最新嘅。咁你見到啦，係好誇張㗎，係好誇張。同埋咧，佢話咧原來咧我哋皮膚咧會黃、會黑、會有雀斑，係因為骨膠原流失，因為骨膠原流失，所以導致我哋嘅皮膚出現咗老化。咁你要抗衰老，就係要補充咗骨膠原先。老闆，100瓶賣完。我問有沒有庫存？你問醫生有沒有庫存？等一陣啊。嗱，而家問下品牌方加唔加到，因為呢個 benefit 標嚟㗎，98蚊佢哋未試過做呢個價錢啊，98沒有試過做這個價錢，對不對？對。平時來這裡做醫美很貴，都是用它。對，而且它有膠原蛋白和維他命的成分。嗱，聽到啦，好貴，因為佢有膠原蛋白。但你哋等一陣先，加單我個同事行開咗，就係靚女老細啦，去咗廁所，等佢一陣，好好用啊！你自己望下，98蚊啫嘛，佢福利標嚟嘅，我自己都掃咗6支，洗面日日都要用噶啦，但係。咁濃嘅骨膠原洗面，我第一次見啫。好啦，我撕開我個燈啦。嗱，呢邊面係冇用㗎。嗱，一鏡到底啦。自己望下，呢邊係做咗提拉嗰邊啊。哇 ，really big difference. You can see that the camera really big difference in the camera.日期28年4月。幾多啊？28年4月。28年4月。2028。2028年4月。Wow, really big difference in the camera. 喂，你俾佢睇下，靚女老細。好。You can see that really big difference. You can see that in the camera. 你望下。呢度係做咗提拉嗰塊面啊 ！You can see that the difference, and then the eye up and down. You can see that。喂，你睇下，喂，好誇張喎！半個鐘都未有。佢話大概20分鐘啊，人人都做到呢個效果。同埋咧，佢話呢個下巴，如果你係有雙下巴咧，你會見到啊。嗱，呢邊係敷咗嘅，成塊面緊咗啊！佢係直頭緊咗啊！呢塊面係拋㗎。啲洗面冇晒。係啊，洗面冇晒啊！啲粉絲叫你加單啊！哇 ！Magic， 喂，勁嘢喎！佢真係同我講話，你一鏡到底就得㗎啦。加到佢啱啱老闆話可以加多少少俾我哋，加多300對唔對？佢哋揸。嗱，自己望啦，有用。同埋咧，用完之後最勁係咩咧？唔需要洗面，唔好洗面。噴翻個骨膠原。哇！支洗面真係要沖，支洗面咧洗完之後咧，滑㗎，黑白滑嘅塊面係即時有效果。嗱，你自己望下啦，就咁就得㗎，一鏡到底。咁你見到咧呢一個位咧就好鬆啦，因為冇辦法啊。佢呢個位已經緊咗啊！你記住喎，佢嗰個骨膠原咧唔係普通骨膠原嚟嘅喎。咦，我塊 mask 深海高濃度骨膠原啊！你望下，我啱啱敷咗20分鐘咋？你知唔知佢哋覺得幾心痛啊？你望下，我一定要擠出嚟俾佢睇下。擠翻啲膠原。係啊，擠翻啲膠原俾你睇下。你睇下。哦。
唔好嘥，而家搽翻落隻手。好壞啊！你望下，你望下，我想同你講咧，我哋打開個包裝咧，係一滴水都冇嘅喎。我問，佢所有嘢咧係一滴水都冇嘅喎。我問佢，全部基底都係骨膠原，仲要係重骨膠原。我想同你講，呢個咪係咪舊咪啊？差唔多掂喎。嗱，你望下，一滴水都。正兜，be careful。嗱，一滴水都冇膠啊！睇下先，洗面係咪會起泡？好少，佢個泡會好少，因為佢係用骨膠原冇啊，佢係一滴水都冇加嘅洗面嚟㗎，全骨膠原。咁嗱，你見到啦，姐姐話，你望下，裏邊係乾乾淨淨啊，一滴水都冇啊！佢將所有嘅就係濃縮咗喺成塊面膜裏邊，跟住佢而家呢啲就係埋線啦。佢嗰個我個張力咧就係埋線啦。個網係咪？個網就係啦，你見到啦，就係咁簡單嘅啫。佢話就好似你喺醫美診所啊，你而家醫美診所咧，咪會成日都見到人哋摸呢啲嘢，見唔見到啊？係啦，成日都見到啲係去做醫美診所嘅人咧，成日都摸呢啲布嘅。佢話 exactly 就係嗰個埋線啦，佢哋用埋線嗰個精華做嘅，跟住裏邊就全骨膠原啦。你而家見到實在就係骨膠原啦，好乾淨嘅。用完之後咧，佢就會得翻個膜㗎啦，完全冇其他。